輝哥好，立哥好，係又嚟到今期流係行啦。今日天色麻麻啊，係啊，有啲陰係啊，暗啊，同個香港嘅恒指差唔多，跌翻些係嘛少。咁啊，誒、股市就好似喺2700附近上上落落啦。係啦，兩各萬七，因為過嗯年前咧，大家都保守嘅，咁啊今日特別日子咧，星期四 T+2交嗯收咧，你星期一都仲收到嗯錢，如果唔係咧就收唔切錢，即係你今日唔沽咧就不如過咗年先啦。所以佢啲市場嗰啲維護嗰啲咧，就通常撳低個價局，你沽咗啲貨出街，OK 嘅，咁係咁噶啦。咁啊年年都係咁嘅，咁所以想買嘢咧就晏晝買啊，差唔嗯多啦。嗱咁啊，各位朋友就抱歉先，因為身體抱恙，咁啊把聲就麻麻地啊，咁啊忍耐十零分鐘啊，啊，最近外圍嗯就琴晚出咗飛係龍喎，立哥。幾好喎，嗰個飛龍唔錯係嘅，有新增職位有13萬份，咁啊失業率又落一格咁。你出咗個咁嘅飛龍數據咧，咁減息嘅時間又要往後延噶咯喎，即係未必係即係大家原本預佢3月減唔到6月啦，而家連好似話連6月都減唔到咯喎，再褪咯喎，咁真係換咗聯儲先至。主席可能先至講減息但喎。係嗰個市場似乎都近排都左搖右擺啊，對今年嗰個減係啊，息嘅情況，咁同埋數據嗯你又好難睇單一個嘅，咁所以即係都要整體啊去評估，暫時都係見步行步啦，唔好睇咁遠住啊。係啊，星期五都仲有啲通脹數字嘅，咁望埋啲通脹數字咧，咁整個即係呢一陣咧個美匯咧，其實都係96、98上嗯落啫，又唔係話跌啊跌唔落，升嘅又升唔上，即係唯獨是即係個日元咧就好係強咁啊高市早苗上個禮拜日就大選咧就獲得全面性嘅嗯優勢。國會就算自己自民黨都超過2/3加埋佢嗰個新民黨咧，就好耐未試過。日本政府好似即係自民黨開黨以來咧，呢次係最犀利，仲勁過安倍晉三喎！呢個女人有啲笨佢喎。佢好似仲有啲席位要褪翻出嚟添喎，係啊，多得係啦，滯啊！你話佢幾犀利啊？即係證明咧，即係打民粹主義咧，其實就真係有啲嗯效嘅。即係捱咗咁耐即係佢真係有啲辦法。嗱，佢同美國即係佢選到之後，特朗普又打俾佢財長又打俾佢佢又講到話同日本同美國嗰個合作咧就冇上限嗯嘅。咁佢哋嚟緊嗰啲預算案好大機會批到擴軍國防開支加大修憲各樣嘢咧，相信都好大機會過到啦。原本咧，我哋大家咧就擔心咧，印銀紙，就係話佢要搞咁多事情咧，印錢咧，咁個 yen 咧就可能會跌落去喎。咁結果咧就出咗嚟，我哋見到咧，第一選完翻嚟禮拜一咧個 yen 咧冇係跌。咁冇跌咧，就開頭就懷疑咧，會唔會央行喺度維持秩序咧，即係守住啲位置就唔俾佢跌落去。跟住過多一兩日咧，開始傳出嚟咧，原來高市早苗嗰個算盤咧就係咁打喎。佢話唔會印錢去搞呢啲減稅各樣嘢嘅，全部用翻啲儲備去做呢啲落實呢啲咁嘅措施。咁如果佢唔係印錢咧，淨係用佢自己啲儲備咧，咁個市場咧又覺得，咁樣嗰個日本央行個貨幣政策可能又唔使就高市早苗喎。按翻日本央行佢哋嗰個時間表，可能加息會近啲，對變咗個 yen 強咗好多喎。嗱，始終日本央行個貨幣政策正常化咧，我覺得點都係會做嘅。咁只不過會唔會因為一啲財政政策而令到佢嗰個步伐有啲調整咧？咁呢個確實係市場關注嘅。咁頭先阿輝哥都講到啦，即係如果佢喺嗰個印銀紙方面令到市場嘅擔心係減輕咗嘅話咧，咁我自己覺得個日元咧確實有機會做好啲嘅。即係我始終
其實我哋一路都睇㗎啦，上邊逐個位睇啦。咁160樓上咧，似乎央行真係唔係好想佢穿呢個位嘅啊。咁你變咗上邊呢個位上唔到，咁啊下邊如果你話穿翻上次152嘅話咧，咁就唔排除真係會有機會轉一個大碼去翻啲140幾啊咁樣咯嚇。係啊，即係佢嗱而家2月幾咧，下個月尾佢哋日本又連結啦，咁可能連結完之後4月啊可能加息啦。咁我自己都感覺上咧，即係可能冇平 yen 去日本玩㗎咯喎，即係而家你接近五蚊多少少咧，如果你預咗要去睇櫻花各樣嘢咧，可能會早少少換啊，個 yen 咧可能真係有機會走強嘅，咁大家就要小心。嗱，依家咧個美金阻力可能係落翻去155嗰頭㗎啦，咁所以如果有機會個美金彈高些少咧，都係要揾位沽㗎啦。係啊，啱啊，即係總言之，同舊年下半年嗰啲行情咧轉咗啦，個日元咧睇翻好少少。上個禮拜咧個澳洲咧又加咗息喎，立哥。對我嚟講確實係有啲意外嘅，初頭諗住佢會即係觀望一下先啦，咁始終嗰個通脹雖然你話係偏高咁，但係高位佢係有啲反覆嘅，咁但係就見到央行咁果斷佢可能即係覺得個通脹都係要早少少去做嘢，咁整體上面嚟講，見到個澳元衝到去啲71啊72咧，咁如果你話再突破嘅話咧，確實有機會上翻去啲76、77嗰啲咁樣嘅位嘅。咁即係等佢即係睺低買啦個澳元，睇下會唔會俾到大家，因為澳洲咧就係喺嗰個減息周期第一個去減息嘅國家。而家調翻轉佢第一個加息咧，咁其實唔排除其他啲國家嗰個通脹真係走翻高些少咧，開始會慢慢加息㗎啦。咁啲紐西蘭就通常都跟住澳洲啲貨幣政策嘅，咁即係睇下如果佢有低水少少嘅，留意下紐西蘭得唔得咧？嗱，如果你話低水少少嘅，我覺得就睇下有冇機會去翻啲0.69啦，0.69呢啲位買，即係起碼都挨翻住條20天線啦，咁再落嘅比較大啲嘅支持咧，就應該喺啲0.677到0.68之間，咁即係你下邊可能用百零點去做一個風險管理。咁上面睇下有冇機會有冇機會衝一轉上去，即係去，就算你唔係0.77都睇下有冇機會0.74、0.75呢啲咁樣嘅位咯。75都有機會澳洲咧偏強嘅澳洲。冇啱嘅呢個咁貨幣當中就似乎冇咩特別啦。咁近排嘅主角都係隻金喎。金係啦，上兩個禮拜啦，洗完一浸又一浸。洗咗落去4000幾蚊，彈翻上嚟5000蚊，即係而家就真係蝦我哋啦！我哋即係佢有調整落嚟買咧，其實就舒服嘅。咁經過一輪咁樣即係去槓桿，即係我哋報低啲買啊，定係幾挨近15000蚊去買好啲咧？立哥嗱，我就會傾向低啲買嘅低啲，因為我覺得。呢一轉咁樣，即係史詩式咁樣上嚟，跟住又咁大幅度嘅調整咧，嗰個市可能都要整固一下嘅。咁你話要短期突破新高有難度咁但係成個方向咧，似乎都仲係未變嘅，因為即係央行即係持續都仲係買金。咁特朗普就嘅施政咧，就將啲朋友就向外推。咁大家對嗰個去美元化咧，我自己覺得有機會加速嘅。咁加埋仲有樣嘢，近排啲 Bitcoin 又好似即係啲虛擬貨幣又好似唔係好爭氣聽聞都有啲資金係流咗出嚟，咁變咗有機會咧流入隻金度，令到個金咧逢低都可能會有啲支持嘅係低位有支持嘅，但係大升咧就未必咁快俾到大家啦，我哋咪等咯，即係低過5000蚊，樓下4800嗰啲位，溝位慢慢儲翻啦。因為即係基本因素其實就冇乜變嘅，不過就因為洗倉
即係交易所又加孖展，即係有啲洗倉行動咧，就變咗洗咗落嚟啫。大家就經歷咗2次洗倉咧，就應該慢慢啲錢流翻入嚟咧，個金就做翻好啲。金就可以好翻啲啫。銀嗰個壓力係咪仲係大少少咧？個銀佢又上唔翻90蚊喎。嗱，隻銀咧就真係升到120，跟住腰斬跌翻落去60幾63、4。咁阿輝哥就話佢依家企唔穩90蚊啦。咁嗱，確實佢係即係個勢就比個金弱些少嘅啊。咁啊，如果你話要買咧，嗱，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翻咧，其實個銀係穿50蚊，破咗之前個歷史高位，跟住上嚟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對個銀後市好似係金咁啊，仍然都睇好嘅話咧，好老實講，你喺60啊或者低過60蚊啊，其實係應該要開始係揾位買嘅啊。咁因為你跌即係你未必跌得翻落去50蚊咯。咁你當然啦，你你要賭10蚊嘅時候，講緊20%，咁啊你啊睇下即係你個風險承受能力啦。但係呢隻嘢如果你話再上嘅話咧，好老實。如果佢真係要追落後，追翻金過去嘅升幅咧，其實120蚊未必係個終點嚟㗎，可能仲有得上嘅。咁但係呢隻嘢咧，好老實講，嗰個投機炒作嘅因素係比較高嘅，咁所以咧就等好啲位買咯。即係我自己覺得你第一注你可能喺60零蚊，即係近期嘅低位咁你可能就買住些少先。咁有機會如果真係佢再穿去到55啊、57啊啲位，先至再分階段買啲咯。即係呢隻嘢唔好急住係啊，啱，呢個槓桿大咧，大家注意風險啊。最尾我哋傾下個油啦。嗱，呢個美國同伊朗咧就好似就好緊張咁，即係航母啊去晒波斯灣啊。咁但係咧又坐得埋傾㗎喎，即係伊朗嗰個態度又好似話。其實就所有問題都可以傾嘅，除咗嗰個核問題，因為即係佢亦都要保護自己啊。咁你我睇佢伊朗美國就未必會打起上嚟，係咪都係有機會即係傾下就算啦？不過近排個油咧喺低位咧升下多啲，又挨近翻65啊，即係接近個波幅區間頂㗎啦，即係。你過唔到67咧，你去到接近67，我又覺得你沽擺翻個1蚊到止蝕都 OK 嘅。咁個油要轉淡，起碼穿62蚊先淡嘅。就上落市完全同意啊！依家可能係62、67呢5蚊做。咁如果你睇個日線圖走勢咧，佢確實係仍然都係向動力似乎都仲係偏向上嘅。但係如果佢62守唔到嘅話咧，咁我自己覺得咧有機會可能跌翻落去59個幾啊嗰啲咁樣嘅位咯。咁如果你話上邊67破咗睇咩位咧，其實有機會去到70蚊啊，或者70個半啊呢啲咁樣嘅位。咁成個環球形勢咧，即係特朗普今次又好似相對上幾克制喎，可能係真係因為伊朗即係揸住呢啲咁嘅核武器，咁變咗投鼠忌器都唔敢話亂嚟啱，咁所以大家即係個油都係即係佢波幅大咗，同埋佢個即係最近嗰個動力咧係偏向上嘅，即係唔好即係如果想沽唔好心急沽就得，即係跌穿62蚊先追佢落去都仲有嘅。嗱，咁我想問下啦，如果傾妥嘅時候，個油會唔會散一轉比較急啲咧？傾妥，如果佢唔制裁佢沽出，即係俾伊朗賣油啊，應該會跌㗎喎。我覺得個油嗱，咁如果咁即係我自己覺得，如果要沽咧，就挨住66個半啊呢啲位咧，就應該都可以試小注怡情啦。冇錯。咁下個星期又過年啦，我哋過農曆新年啦。咁我哋喺呢度咧就同大家拜個早年，祝大家身體健康，心冇錯，最緊要身體健康馬到功成。好，唔該晒輝哥，唔該晒，拜拜。我哋過咗新年再同大家見面，拜拜。拜拜。